我係陳家明，咁喺我身邊咧就有吳子瑜啦，同埋海邊蘭啦。我哋就係呢本書啦，給下一輪講廣東歌盛世備忘錄，香港樂壇變奏嘅作者嚟嘅。咁呢本書咧就會喺5月出街噶啦，大家將會見到呢本書噶啦。咁今日有機會咧就同另外2位即係我嘅拍檔啦，可以分享下究竟我哋有啲乜嘢心目中嘅香港流行歌有香港嘅故事咧，同時間亦都同大家介紹下呢本書嘅。咁不如我哋請阿子瑜同大家分享下先啦。子瑜，你有啲咩香港嘅歌覺得講到你嘅故事或者香港嘅故事咧？我會揀一首比較新啲啦，就係某種老朋友咁啊，即係家謙嘅某種老朋友啦。咁我諗聽過呢首歌嘅個朋友都會即係感覺到首歌裏邊好多無奈啦，同埋即係有好多嘅感情啊，或者好多想做嘅事情，即係有好多時勢嘅因果啊，有好多人為嘅因素啊，咁或者好多別離啦，咁樣令到原本想發展嘅感情啦，預計好嘅計劃啦，咁其實都會即係會突然間唔見咗嘅咁樣，咁裏邊就會產生好多無奈。咁我諗包括成個香港近呢幾年，或者包括自己啦咁樣，咁都有好多事情啊，好多計劃啊，一啲感情啊，係唔可以好好咁樣發展落去嘅，咁無疾而終咁非常可惜。咁但係即係心裏邊諗起嘅時候，永遠都會好似即係有個陰影，你會像鯨魚壓喺個心裏邊咁樣。咁我諗呢一首歌都係好能夠代表到即係呢幾年嘅香港嘅情況，或者即係我自己嘅情況，即係講起都好想流淚咁樣。哦，喂，點解揀首咁新嘅歌咧？因為係啲前1-2個月出嘅咁樣，咁亦都係正自己最迷惘啊，同埋即係最壓抑嘅時候，因為即係有好多嘅疫情嘅爆發啊咁樣，咁又朋友之間又見面唔到啊，咁樣亦都見到好多朋友計劃好嘅事情啊，想參與嘅嘢突然間又冇咗啊，要轉換通道、轉換工作咁樣，咁我都會覺得真係好唏噓啊嗰個感覺。咁我覺得呢首歌係我近排最能夠表達到自己呢一種好無奈嘅心情，而係好難講到出口啊，係咯。咁就係呢首歌可以俾我抒發到呢個好無奈，但係即係世事係永遠都係咁無常嘅感覺咯。係，所以就係聽新歌去到即係感受當下，去到舒緩當下嘅一啲壓抑啦、唔開心啦咁樣。香港流行歌真係會俾到我哋有啲可能即時嘅療愈嘅感覺㗎，甚至如果可能 last 得耐啲嘅話，都係有啲經典會好似洗刷到心靈啦咁樣。咁啊，除咗即係阿子瑜之外啦，咁我哋睇下海邊蘭究竟有咩一首歌嘅一個香港故事咧？ Hello，大家好啦，咁我係海邊蘭啦，我係呢本書嘅其中一個作者啦。咁咧，我今次要選擇嘅咧就除咗一首歌之外咧，我想揀一隻唱片啊。咁呢隻就係 MC 張天賦嘅 Have a Good Time 啦。咁我記得我買嘅時候咧，我真係信和買嘅。咁啊，唔記得咗200幾定300幾。我最初想買咧，其實係因為佢啲相好靚，成個設計係好有意思啦，好有藝術，即係 artist 嗰個感覺啦。咁同埋咧就係，我記得咧，我係喺網上面睇個文案咧，我係覺得佢寫得好好啊！嚇，因為其實你見到佢有6首歌，但係其實6首歌裏面咧都係同無常嘅時間有關係嘅，所以你打開呢隻唱片咧，我覺得好有意思，就係話佢成隻 CD 咧，係一個鐘擺嚟嘅，係一個時間嗰個樣嘅嚇，咁所以成隻碟嘅概念係好好啦，點解我會喺呢度揀呢隻唱片咧？就係其實我覺得咧，淨係一個咁短時間嘅歌手，或者只係出咗一隻即係出咗一隻 CD 嘅呢個商業嘅製品，咁少嘅一個商品咧嚇，其實咧佢都有好多故事嘅，即係因為我哋呢本書就係講故事啦嚇，咁其實一張咁簡單嘅唱片咧，其實已經承載咗唔同嘅故事啦，複雜嘅故事啦，或者多元嘅故事啦。我隨便講少少就係，譬如對於張天賦嚟講，可能呢隻碟其實係佢嘅事業啦，或者佢嘅音樂世界裏面嘅一個里程碑啦。呢個係佢嘅故事啦。咁但係對於唔同嘅受眾嚟講咧，其實
個故事係好多元同埋好多唔同嘅意義嘅。我隨便舉就係譬如可能一啲正喺度面對緊無常嘅離別嘅一啲嘅香港人嚟講咧，可能聽住裡面嘅一首歌叫《時候不早》咧，其實佢哋會覺得自己同歌者或者呢個音樂係共同感受緊離別嘅傷痛，同埋去有一種鼓舞，就係點樣去用唔同嘅，即係用一個正面嘅態度去面對離別嗰種似一個生病嘅一種感覺嘅一個嗰個傷口啦。咁呢個係對於離別嘅人嘅一種嘅故事。咁但係對於網民嚟講咧，又未必係喎，即係可能佢哋聽到記憶棉。咁就加埋呢一個網上邊，即係對於 MC 嘅緋聞嚟講，可能佢哋會變成一個惡搞嘅資源啦，又或者係一啲二次創作嘅元素喎。所以呢個可能係一個表達自，即係對於網民嚟講係一個表達自己啦，或者一個惡搞嘅故事啦。譬如對於我最想講嘅就係對於一個香港嘅一個集體嚟講咧，即係張天賦當然係有佢嘅獨特性，我哋會喜歡佢或者肯定佢。但對於一個集體嚟講咧，其實我哋去因為張天賦本身其實係一個即係我哋會視為唱家班啦，咁但係同時間佢其實係承傳，佢承傳咗好多上一代嘅歌手嘅一啲嘅因子嘅，譬如佢自己都會講係會受到周杰倫影響啦，會受到陶喆啦。咁譬如最近有首歌叫《小心地滑》啦，咁係好受陳奕迅嗰個演唱嘅風格嘅影響。咁所以當我哋去認同佢，當我哋肯定佢，或者喺網上面討論佢嘅時候咧，其實某程度上有好多香港集體嘅一啲嘅心聲啦，可能係對於以往嘅實力派歌手嘅一啲嘅懷念啦、想像啦、渴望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例子，係話到俾我哋知，其實流行曲佢有好多好多嘅意義。咁而呢啲意義喺個即係歲月長河裏面咧，其實特別係而家樂壇復興啦。咁但係其實喺復興之前，就經歷咗好多低潮，甚至有啲人會話係樂壇已死啦。咁但係其實表面上係佢已經即係已死，但係其實喺個過程裏邊佢有好多發展啦，佢有好多起跌高低啦，佢有好多變異啦，可能好似一條長河咁咯，即係條長河變到今日嘅形態咧，其實佢嚟自好多好多嘅因緣同埋一啲嘅好多嘅因素影響。咁就講翻本書啦。咁其實我哋本書正正就係呢個原因咧，係我哋睇到一啲現象，我哋希望想帶出就係其實呢個現象嘅出現，其實背後好多因素咯。咁我哋係借咗唔同嘅歌手啦，譬如即係遠至陳奕迅、鄭秀文、容祖兒近至可能係 Mirror， 可能係姜濤，可能係一啲流行歌詞嘅最近嘅一啲嘅現象。我哋想帶出其實就係樂壇係承傳嘅同埋佢裏邊除咗係作者嘅故事啦，除咗係啲歌手同埋明星嘅故事咧，其實當中都係有大家香港人或者係喜歡聽音，即係唔一定香港人啦，係喜歡聽廣東樂壇嘅人裏面嘅呢啲故事。我哋希望即係我自己啦，我哋希望將本書係可以令到大家揾翻自己嘅故事，同埋屬於自己嘅一啲嘅以往嘅片段，令到個生命更加有意義咯嚇。咁呢個就係我分享嘅嘢啦。係多謝海邊蘭啦。咁講咗即係香港樂壇係有承傳咧，有過去啦。好似張天賦咁樣，可能即時嘅一張碟，其實都回顧咗好多過去香港樂壇現象。咁亦都提到我哋本書啦，有好似係講緊當下，但係其實都聯繫咗好多歷史嘅。咁既然講到好多歷史啦，兩位朋友真係令到我自覺好年老啊！因為我揀嘅歌咧係一首老歌嚟嘅，係非常之老嘅歌嚟嘅。係咩歌嚟嘅咧？即係嗱，兩位就係最新近嘅歌啦。我就揀咗呢隻歌。嗱，如果你哋各位所有朋友，你見到呢一個唱片嘅封套，而
而知道呢隻係咩歌咧，你年紀都有翻咁上下㗎啦，而且你嘅記憶咧係非常之犀利嘅。呢首咩歌咧？呢首歌咧就叫做《地球大合唱》。咁係咩歌嚟嘅咧？就係1987年咧。咁就係當年咧仲係一個大台啦，而且呢個大台係20週年嘅即係生日嘅時候咧，就揾咗所有歌手咧就唱咗一隻咁嘅，其實一首慈善嘅歌嚟㗎。香港咧其實係流行文化，黃子華都有講，即係建基於一個好中意慈善，亦都好中意賑災嘅一個香港娛樂圈啊。咁一大班嘅歌星就唱咗呢首歌叫《地球大合唱》啦。原本我想 play 個 YouTube 嘅 MTV 俾大家睇，咁但係因為版權關係啦，唔可以播，我就 cap 咗啲相咧俾大家睇一睇當其時嘅有咩歌手參與咧咁樣啊，俾大家望一望先啦。首先咧有小鳳姐啦，咁然後咧，咦，原來真係有啲難度喎。好，唔好意思啊，原來係有啲小鳳姐嗰張圖嘅，啱啱刻住人心呢兩個字。係啦，因為佢第一句就係人心咁樣。咁好啦，跟住咧就有關正傑啦。如果不如大啲俾大家望一望啦。好啦，咁跟住呢一個就犀利啲啦，就係妹姐啦。咁咧，可能你哋都會認得呢個邊個咧？呢個係羅文。咁跟住咧，呢個係張學友同埋鄺美雲啦。咁啊，我哋樂壇大哥許冠傑啦。咁跟住咧就係呂方同林憶蓮啦。咁啊其實有啲我冇俾大家睇，即係有譚詠麟啦、鐘鎮濤啦。呢個係陳潔靈啦。咁啊葉倩文啦。咁都有林子祥啦，不過林子祥就冇喺呢個 MTV 嘅現場。啊呢張我最中意，呢張係張國榮。咁咧跟住咧就有陳百強啦。咁仲有就係蔡國權啦。即係呢個有好多歌手真係而家已經冇啦。嗱呢個好犀利嘅，即係俾大家望望。呢個咧就係達明一派。好啦，咁我預備咗就係咁上下啦。嗱點樣俾大家睇呢首歌咧？因為咧呢首歌當其時咧，其實係所有歌手咧嚟自唔同唱片公司㗎。咁譬如許冠傑啊，即係譚詠麟呢啲係即係寶麗金啦。咁葉倩文啊、林子祥就係華納啦。咁仲有譬如張國榮啊、呂方呢啲係華星啦，梅艷芳都係華星啦。再大家唔係好知嘅，即係嚟自散落唔同嘅。頭先你見到譬如羅文啊、葉麗儀啊、陳潔靈呢啲，咁就係一啲小公司啦。咁究竟係件咩事咧？即係當其時1987年啊，我真係好懷念一種80年代嘅，好似聽落啊，覺得相對和諧嘅一個年代。所有唔同嘅唱片公司可以咁樣合作，係有一個電視台做係獨立撐住一種嘅樂壇嘅想像。當然咁樣未必健康嘅，即係好似一種嘅聲音、一種嘅娛樂想像，或者一種嘅流行想像。但係嗰陣時嘅和諧，相對於今日嘅即係你見到可能有五花八門嘅嘢，都係多姿多彩啦。但係同一時間我哋睇到好多，即係亦都有譬如出現過嘅唱片公司之間嘅唔協調啦，或者因為合約問題嘅衝突啦，咁樣以致其實歌手已經因為即係今日嘅階段、今日嘅政治環境咧，其實都分咗可能有啲唔同嘅政見啊、立場啊咁樣。咁我自己比較感觸嘅，即係當年可以有一首咁嘅歌出現，今日已經未必有可能有咁樣嘅歌出現啦。咁當然亦都有陣時有啲歌手嘅合唱啦，但係嗰啲合唱可能真係嚟自某一個團隊，或者嚟自某一個公司，甚至某一個制度底下，大家係跟住唱同一首歌，咁就唔同以前嘅即係咁多元嘅聲音啦。咁我嘅年代係嚟自80年代，亦都即係反映到去返今日我哋做呢本書嘅原因啦。我哋做呢本書啦，咁我哋再講多次個書名啦，給下一輪廣東歌盛世備忘錄，香港樂壇變奏。咁點解係變奏咧？即係你哋兩位有冇啲感受啊？對於香港樂壇變奏嚟自幾時咧？同埋究竟呢個變奏對你嚟講有啲乜嘢特別咧？咁樣講唔講到㗎？我諗變奏嚟講，即係我哋睇翻，因為我哋本書尤其是開頭嘅部分咧，第一章嘅部分，我哋都羅列咗好多過去即係香港流行音樂歷史嘅一啲變遷啊，咁樣即係70、80年代去到90年代係有咩唔同咧？咁我諗尤其是80、90年代之間開始興起，即係由改編歌變成即係廣東流行音樂嘅粵語歌又要自己作嘅，即係唔需要再用改編歌啦。咁我諗呢一個變奏係
第一種啦咁樣。咁原來有變下咧，喺唔同嘅話題裏邊啊，或者唔同嘅表達方式啊，或者唔同組合同香港人嗰個連結嘅關係，原來都可以再變嘅喎，唔係淨係創作上面再變啦，係同我哋呢個地方嘅關係又會再更加緊密啊，唔係淨係創作人，係觀眾、聽眾同創作人嗰個關係都會再變嘅。我諗呢個亦都係我哋今次本書嗰個變咗一個比較着重會講到嘅地方啦，而係之前我哋未必提到嘅比較今次會比較多啲會提到嘅一個變奏咯。海邊男咧有冇補充啊？個變奏係我覺得因為譬如可能2020年之後，其實大家都有即係樂壇有啲新氣象啦，咁好多評論人都會覺得係一個樂壇嘅復興啦。我覺得呢個現象好有趣。亦都咧就係同我哋喺過去可能6、7年啊，甚至係10年開始覺得香港樂壇已死呢個諗法係有好大嘅即係出入啦，又或者係有少少即係有啲差異啦。今次寫呢本書令到我明白即係喺個即係對於時間方面，其實唔一定係好線性地由80年代興盛，90年代最盛世，然之後就一路可能就會衰落，甚至係萎靡。我會覺得係反而我會覺得係佢從來都冇消失咯。咁而呢個冇消失而當中點解會被視為消失，或者係被視為佢失去，或者係已經已死咧？其實可能我哋好多時會遺忘啦，或者我哋好多時我哋明知道佢存在，知道佢存在，但係我哋會忽視啦、輕視啦、唔重視啦。呢本書正正話俾我知，其實隨住時間嘅流逝咧，其實好多嘢表面上係會消失，但係其實佢仍然會再出現，佢會成為咗好多人心裏面嘅憶念啦，等待時機佢會再係會成為一個新嘅種子，就好似樂壇嘅氣象咁咯，樂壇嘅現象咁咯。係啊，所以我都係好覺得呢一本書咧，即係反映到冇錯，樂壇係變緊啦，即係正如頭先海邊男所講啦，其實佢從來冇消失過，而且係即使好多流變啦，有陣時會稍為低落，但係偶爾會因為某啲原因再次出現，甚至大家再次重視啦。咁我哋寫呢本書嗰個感覺都係覺得需要為呢個時代留翻啲記錄，亦都係等大家一定要記住，其實喺當中有歷史嘅因緣啦，甚至好多人嘅努力啦，以至其實當中係我哋好多香港人聽住歌咧，好似頭先阿子瑜所講，其實就係俾咗你一啲嘅釋懷啊，或者就算係即時嘅療愈都好啦。其實我哋係滿有感覺嘅，原來每個時間都係就係咁啦。咁我哋分享呢本書，希望大家喺5月睇呢本書都睇得開心啦。咁我哋今日講到呢度啦，同大家分享，拜拜。